你猜下係乜嘢老公？你猜一下。聖誕禮物吧。你猜到係咩東西？石頭塊。睇睇。磚頭。大喎，好有份量嗰份聖誕禮物啊！米嚟。米啊，係咪啊？點解？為什麼？米啊。呢啲嘢睇真係米。始終米係咁個包裝，就有咩係咁個包裝？唉，換袋米翻來啊！你賺得啦。好重嘅一路鐵啊！我重到咩咁？因為你買個水杯俾你個當禮物係嘛？我水杯50蚊港。咁就虧咯。去大森林。靚米嚟嘅啫。去大森林置換先正。係。大森林嗰啲嘅話。172積分可以兌換8斤米。唉，我同事啲靚米嚟㗎。我懷疑個同事係咪屋企賣米嘅啫係啊？拆開睇睇老公，睇啲米靚喎。哎呀，哎呀，好熱啊！哎呀，解唔到。我本身我抽到唔係呢份嘅，我本身係抽到嗱，我開頭即係抽我自己。我開頭呢係抽到，我居然抽到我自己嗰張卡片。我開頭之後我就話我抽到我自己啊！之後佢哋就話咁你貨翻去重新再抽個張啊！之後我重新抽咗張，抽到我哋嘅一個組長嘅，佢嘅係一個香薰，係點蠟燭嗰啲香薰嚟嘅。後面有個人呢，佢就話：我同你換啦，咩我係大米嚟㗎，同你換啦。我就話可以啊，咁你佢係真係同我換喎。換袋大米俾我，唉！呢個同事屋企係咪賣米㗎？生產米㗎？啱頭沒有米，這樣子的絲苗米啊5公斤係10斤。咁樣。唉。我個聖誕禮物就係一袋大米，有米食，有棉花。食飯，我個飯呢，你點一份飯得㗎啦？嚇？我煮咗麵。有口平反紅包啊！其實依家好評好重要嘅。就係我咁呢啲，我今次落班就係收到你嘅差評，要寫分析。唉，好煩啊！喐一喐就俾人哋差評，真係鬧佢真係。發對查文本嗰陣附帶個二維碼俾佢啊嘛。佢係數據丟失咗，恢復唔到。我話我幫佢盡量幫你爭取恢復啊！之後我都未答覆佢啦，佢就已經俾咗差評我啦。唉，我幫緊你噶嘛，幫緊你，你都咁快俾差評我，幫你唔到先俾差評我都差唔多啊！